各位標迷，你哋好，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個頻道啊！嚟到下晝嘅4點鐘左右啦，咁啊豬仔咧就要介紹今日第2隻推介。咁啊今日到貨啊，有啲貨咧標迷訂購咗啲貨到咧，所以都搞遲咗嚇。咁今日第2隻推介係一隻 Seiko 5 Sport。咁嗱 Seiko 5 Sport 咧，我會形容為呢隻手錶為軍標仔，好有軍事風格嘅一個錶盤，再加上咗咧佢用上咗呢個粗獷嘅皮帶啊，好有型嘅一隻手錶嚇。咁我每一次介紹呢隻錶嘅時候咧，我都諗起一個品牌 Hamilton 嚇。咁啊其實咧，我覺得咧望落去咧個觀感咧，比 Hamilton 嘅軍標仔咧更加舒服添。39mm 嘅錶徑，配搭咗呢個雅莎嘅舊快感外殼處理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外殼之後咧，帶咗啲軍味喺隻手錶上面，再加上咗佢用上咗藍色紗面嘅錶盤啊，同埋咧做咗個佈局咧就有少少煙燻色嘅個錶面，就金色嘅一個拉絲嘅金屬嘅一個刻度嚇，再加上咗金色嘅時分針嚇，咁好有型嘅一個錶盤啦，同埋望落去咧好舒服啊個比例嚇，隻錶唔會空蕩蕩嘅，同埋咧佢隻錶咧亦都係啦，外邊用上咗阿拉伯數目字，裡面咧就做咗呢個24小時顯示嘅阿拉伯數目字，咁同 Hamilton 嘅佈局好相似，不過就加咗星期日曆窗嘅位置，擺咗喺3時位置，做咗黑底白字嘅。咁啊，我知道好多錶迷咧都會話啦，如果呢隻錶咧冇埋星期日曆窗咧會更加好，不過咧有陣時要平衡埋實際嘅用途啦嚇，咁有啲錶迷都會中意有星期日曆窗嘅，咁呢個咧有舊化感處理啦，再加上咗呢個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做咗卜鏡嘅嚇，做咗卜身嘅，你見到微卜鏡嘅打側睇嘅時候，圓邊嘅位置咧就做咗舊化感處理嘅 bezel 嚇，舊化感處理 bezel， 跟住咧就錶腳位置做咗啞銀色嘅拉絲嘅一個舊化感處理，錶殼嘅位置咧同樣啦嚇，有左右兩邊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咁嗱，最好嘅賣點咧就係咧佢有呢個舊化感處理啦嚇。咁其實軍錶仔咧通常咧都要做拉絲啊、噴砂啊，或者好似呢啲咁啞銀色嘅。個原因咧就係咧反光嘅時候咧好容易俾敵人睇到啊。如果做令身做拋光嘅處理嘅時候咧一反光咧就知道敵人就知道你嘅位置喺邊度啦。咁所以呢個通常佢都會做咗個拉絲嘅一個或者做咗個古銀嘅狀態咁呢個亦都係古銀狀態。錶的位置咧做咗大粒錶的嘅，擺咗喺3時位置。咁做咗一個拉推錶冠，佢就冇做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嘅，做一個拉推錶冠，10個巴嘅防水，100米防水嘅。錶帶咧就做咗厚身軟熟嘅皮帶喎，嗱軟熟嘅荔枝紋係啦，冇車線嘅，好軟熟喎條錶帶OK 喎嚇。雖然厚身紮實嘅條錶帶，但係軟熟嘅嚇。另外一頭咧就做咗2個皮圈仔油環啦，同埋一個不鏽鋼嘅針扣。個針扣上面咧都做咗古銀色，襯翻個錶殼嘅，上面都有 Seiko 嘅 logo OK 嘅，個針扣都幾靚啊！好啦，睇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啦，上面都有 Seiko 5 Sport 嘅 logo 啦透視底蓋咧就提高咗個可觀性啦，個換尾啦10個巴嘅防水啦，寫住100米防水嘅water resist 跟住咧寫住 stainless steel 啦，不鏽鋼嘅，同埋寫住咗呢個4R 嘅機芯。嗱，佢就採用咗4R36嘅入門級機械機芯啊。咁呢個咧機芯咧就有得手動上鏈，有自動上鏈，有停秒功能嘅。同樣啦，時分針加埋秒針頭加埋刻度後面點點咧都帶有夜光，一齊睇個夜光先 ，show 個夜光俾大家睇下。個夜光都光亮喎都光亮嘅清晰易睇嘅個夜光。好啦，咁我試下向上轉動上發條，嗱上發條嘅手感好 smooth 嘅，好順滑嘅。好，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嘅你見到停秒功能。咁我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先。半格我哋校嗰個星期日曆窗，撳翻入去半格，我哋剔起佢，半格向下轉動，校個日曆窗，嗒嗒聲嘅，一格格條。向上轉動，校星期，校英文就跳英文啦，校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好啦，校完晒之後，我哋撳翻入去一個拉推錶冠。好啦，嗱呢隻錶咧就做咗荔枝紋啦、荔枝皮紋啦。其實咧佢個可塑性都好高啊，配其他唔同顏色嘅皮錶帶啦，或者配呢個尼龍錶帶咧，都好有呢個軍味好有呢個軍事級風格嘅。咁試下磅下重量先。嗱，重量佢官網顯示咧75個 gram 75個 gram。嗱，4R30
36或者35嘅機芯都屬於個入門級嘅機械機芯啦。咁啊有21600嘅震頻啦，41小時嘅動力儲能啦嚇。咁呢個 4R36，重量方面咧74.2個 gram。咁由於佢入門級嘅關係咧，所以咧佢嘅價錢比較貼地啊。如果下用到6R或以上機芯咧，就會價錢比較貴，比較離地啦嚇。咁度埋個重，度埋直徑先。直徑咧39mm嘅標徑，39.3mm嘅厚度方面咧講緊係13mm左右嘅厚度，而甩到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6點幾、47左右啦嚇。咁試下拼上珠仔14.8 cm嘅手腕，藍色嘅3面標盤啊，好靚仔嘅一個設計，再加上咗軍味，好有呢個軍味配搭嘅一隻Seiko 5 Sport。咁試下戴上珠仔14.8 cm嘅手腕啦，咁擺咗5蚊銀喺側邊同大家比對一下。咁另外咧就用個玻璃咧，其實都唔夠個5蚊銀大嘅嚇，雖然39mm嘅標徑，唔大唔細啱啱好啊！我自己覺得個 size 上面嚇，咁我試下拉近少個鏡頭俾大家睇下佢嘅刻度。其實佢嘅紗面設計啦，藍色嘅煙熏紗面標盤啦，好個質感之餘咧，佢嘅條釘刻度咧見唔見到啊？其實都凸起咗紙釘金屬片啦，做咗拉絲紋咧，都好有質感嘅嚇。咁錄時位置寫住咗呢個 4R36啦 automatic 咁樣嘅，咁拉近咗個鏡頭俾大家睇真啲，睇下可以。睇到個質感個標盤，好啦，拉翻遠少個鏡頭先。配搭咧就試下做下啲唔同嘅配搭俾大家睇啦。咁配搭咗呢個皮錶帶咧，棕啡色嘅，咁呢個冇紋嘅車線皮帶啦嚇，咁亦都幾靚仔喎嚇，配棕啡色仲靚，我覺得配藍色棕啡色皮帶，咁百零蚊嘅啫。咁如果唔係配條呢圖帶都 OK 喎嚇，一個黑色嘅尼龍帶40零蚊啫，配上去咧更加有呢個軍味嘅感覺嚇，尼龍錶帶。好正啊！跟住咧或者藍色嘅，我哋配條藍色嘅藍面配翻藍色，咁佢嘅可塑性都幾高啊！配唔同錶帶都可以襯托得到嚇。咁好啦，佢建議零售價咧就2280蚊，2280蚊，坊間咧大概賣緊1500蚊左右嘅。咁豬仔咧梗係有個超筍 offer 介紹俾大家啦。咁幾多錢咧？1318 1318嚇1318啊！咁中意隻錶嘅錶迷咧，就喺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話俾我聽你中意隻手錶，想喺佐敦店攞定辣椒店攞啦。好多錶迷咧成日都係玩呢個潛水錶啦，咁其實咧軍味嘅手錶咧，男士都好中意嘅嚇。咁如果你中意揾翻隻軍錶仔嘅，呢隻 Seiko 5 Sport 就啱晒你嚇，帶有軍味嘅舊化感處理嘅錶殼，咁再加上咗配備咗呢個 4R36嘅機械機芯，星期加日曆顯示，咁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咁剔起咗啦。嗱，你見到其實佢都好貼啊個錶冠，完全冇虛位嘅嚇，都幾紮實嘅個手感啊，交嘅時候亦都係好紮實嘅嚇。咁呢個係 4R 嘅入門級機械機芯。好啦，中意呢條片嘅你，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豬落單啦。咁我手上面咧就係一隻現貨，下個禮拜一到啦，再會有多3隻翻嘅，總共4隻。呢隻 Seiko 5 Sport 嘅一隻推介嚇，咁呢隻係39mm嘅軍錶仔，希望你中意我推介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1318超筍價，下集見，拜拜。